都想講下咧，點解無啦啦想拍 YouTube，就係因為呢張嘢啦。係啊，就係因為呢張嘢。呢張嘢咧係我一個好好嘅朋友畀我嘅，佢咧就話佢用呢個方法咧治療咗自己好多，亦都咧因為呢張嘢，令到佢自己覺得開心咗，或者佢知道點樣面對一啲負面嘅情緒，係啦。咁咧入邊有一樣好重要，就係咧叫做寫日記書法。咁咧，但係本人我咧真係非常唔知點講，真係好唔中意攞起支筆嚟寫嘢。咁雖然啲人話攞起支筆嚟寫嘢咧，你就可以可以點講啊？即係可以諗得清楚先寫落去，咁你件事就會入心啲啦。咁但係咧，我個人都係中意鳩噏多啲，即係中意咁樣講下嘢啊咁樣。咁所以咧，我決定就開個 YouTube channel 啦。咁可能咧就我諗到問題咯，講真。咁但係就當係我嘅一個 YouTube 照日記啦。忽然間諗起啲人講話咩啊？咩畀人睇嗰啲係傳記啊？唉，我唔知啊。係咯，咩唔畀人睇叫日記啊？咁我呢個叫日記定傳記啊？都好似幾好笑喎。係是但啦，完。